咦？呢度有條題目喎。哦，10等於幾多乘以幾多？容易啦。小欣，依題等我嚟。10等於1乘以10。小欣，輪到你啦。好，10等於2乘以5。輪到我啦！10嘅因數係乜嘢？啲題好易啫。強仔同小欣，你哋頭先都做咗啦。10嘅因數有1、2、5同埋10。